Hello，帶大家嚟睇一睇，呢度係瑪嘉烈醫院。咁喺正瑪嘉烈醫院隔離咧，就係呢個葵涌醫院呢個日間呢個復原中心啦。咁葵涌醫院咧，其實主要咧就係治療一啲情緒有問題啊、精神科嘅病人嚟嘅。咁今日河馬就撈 show 啦。咁佢撈 show 最主要嘅原因就係話入咗醫院係啦，咁所以就 absent 咗。咁然之後咧，個官咧今日都有講嘅。就話臨開庭先至嚟入醫院咁樣，即係有少少質疑，然之後就話浪費納稅人嘅錢。咁葵涌醫院咧，其實最主要就係治療一啲精神有問題啦，一啲精神科嘅醫院會比較多少少。咁其實你話用呢一招去 no show 去拖延時間係咪一個好嘅招數咧？又未必係好嘅，因為咧去到呢啲醫院咧，其實因為都監管好嚴密啦，入到去其實冇咁容易出翻嚟嘅。即係你唔係話好嚴重嘅問題，唔會俾你入去住嘅。咁就等於你話香港嘅一啲青山醫院啊，成嗰啲，甚至乎係小欖啊，都係一啲精神病嘅醫院比較多啲啦。咁呢度咧就喺美孚地鐵站啦，經荔枝角公園嗰度行上嚟，大概就10分鐘路程到啦。咁都氣來氣喘嘅，因為佢一條大嘅斜坡。咁可以經呢個瑪嘉烈醫院上嚟嘅。咁呢度就係河馬嘅新居啦。咁就裡面有好多啲公立醫院，但係主要係提供精神科嘅治療，會比較多啲，係啦。呢個有呢個醫管局嘅精神健康專線。咁聽講入到去之後咧，冇咁容易出翻嚟嘅喎，即係好似我哋睇電視劇裏面咧，唔知會唔會綁手綁腳啦。但係聽講就話你就算沖涼咧，都會有人去影，即係去睇住佢嘅。咁甚至乎咧洗頭水啊、護髮素啊、梘液嗰啲咧，都會有適度咁提供。咁就擔心佢係會攞嚟係做一啲治 L 嘅行為啦，係啊。咁呢度就係葵涌醫院，係啦。咁就嚟緊啦，13號就唔知河馬會唔會出到嚟啦。咁之前咧去睇咧就喺前面呢一間，呢個就叫瑪嘉烈醫院。咁瑪嘉烈醫院嘅精神科啦，聽講佢係有睇。咁由於好近嘅關係啦，可以轉介佢過嚟呢邊。咁就暫時就未知佢係咩原因係可以轉介過嚟呢邊留院觀察。咁就聽講就已經係一段時間㗎啦。之前花生都有報道過，就話佢已經係冇去轉擔保嘅。咁有機會就係因為入咗醫院呢個原因，所以冇去轉擔保，係啦。咁同大家睇一睇呢度啦，係啦，呢度就係鼎鼎大名嘅葵涌醫院。入得嚟呢度咧，其實就某程度上仲慘過坐監啊。咁所以就期望河馬早日出院啦，然之後可以喺法庭嗰度見到佢。只要我哋希望嘅都唔係希望一個人變到有精神病，我哋係希望佢係真係可以接受法律嘅制裁，係嘛？咁大致係呢度啦。咁介紹下呢間葵涌日間復原中心。好多謝大家。